各位好，今日是12月23日，恒生指数呢又是即时是拉拉句句都是咁上下，不过有一样嘢俾大家想留意，就是佢嘅成交一路是落緊嚟嘅，咁因此呢喺一个是冇乜成交弱嘅时之中呢，好多嘢嘅波动都是通常会是10个牛皮9个蛋嘅啦。基本上都見咗呢個保利交通道中，最後就咁樣落得嚟啦。有啲朋友佢問，佢話可唔可以我講一啲係呢個係長線啲嘅嘢？得嘅，不過唔係而家呢個時刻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如果係呢個係夜晚叫我要去揾個太陽俾你咧，我揾唔到。咁啊夜日頭你叫我揾個月光俾你，我揾到喎、哦，因為日頭咧。真的可以有人見到個月光的喎，稀有啲。咁點解我話即係唔能夠而家講到長啲嘅嘢咧？因為現在嚟講長啲嘢，唔好似我而家路咁樣講，成個嗰兩月都係恆生指數見頂啊，恆生指數見頂啊，恆生指數見頂，恆生指數見頂。不過佢唔係跌得好勁啊嘛。咁好多人咧就會認為啊，冇乜點樣樣嘢啦。咁恆生指數或者係整個大市都係點樣咧？一般嚟睇都係每年。是會有3个月到上升，有3个月到下跌，有6个月到呢基本上就是打橫行的。咁所以我如果只係個3个月嘅時候，我就話你啲長線啲嘅就上升啦。3个月下跌嘅時候，我就話長線啲咧就下跌啦。咁其他6个月咧，我就話俾你知短炒咯。佢只係一個好區間嘅波動，例如好似呢度咁樣樣，咁有一個區間波動啦，係咪啊？咁你上到個天花板，你咪落落嚟咯，嚟到呢度咁咪落翻嚟咯，到到地板你上翻天花板咯，系咁多噶咋？咁呢個仲唔係短炒啊？好短炒噶。咁亦都有朋友問：喂，如果我即係有陣時呢啲出咗貨，入咗位之後，我應該點做咧？咁樣我又幾時可以入翻位咧？咁好簡單，就以呢個保利吉通道嚟講咁樣，凡係跌穿咗個中軸嘅咧，就凡見高就沽。見高就沽，升穿咗中軸咧就唔同咯，就見低就買，見低就買。咁你話唔係，我由呢度咧落落落落落呢度都仲係低咗，咁係啊。咁如果呢度買咗嘅話，呢度咁呢度咪俾你補翻個位個過去咯。咁呢度咧一跌穿咗之後點咧？就見低你就買，就見低咧去到底呢你可以搏買，去到高啲咧你要沽啦。嗱呢個高你就沽啦。咁呢個咧，通常我哋只可以講到就一般係咁樣樣，因為有時去到呢啲嘅情況之中，去到呢度咁樣樣上咗嚟呢度，咁我哋一定知道佢唔會沿住保利吉通道嘅上軸咧，一路行上去，無止境行上去噶嘛，行到咁上去就跌噶嘛，咁跌咗落嚟之後點樣咧？嗱，如果我哋呢度出咗之後喺呢度睇，咁佢有冇跌低過呢個20呢個中間中軸啊？冇啊嘛，所以低咗之後就可以買上翻去。去翻呢度咁又沽，咁如果呢个跌翻咧又可以去买，去到呢度沽，嗱呢度啦跌穿咗啦，跌穿咗咧就要改咗，改咗咩咧？好似如果跌穿咗之后，呢度跌穿咗之后就系凡高就沽，凡高就沽，买唔买啊？唔买住咯，或者去到保利吉通道底，你先去考虑买咯。嗱，而家呢度咧佢系有啲跌穿咗保利吉通道底嘅。咁上次我都講過啊，嗰幾日都講過，佢一定會跌穿俾你睇嘅咧。佢跌穿時咧，留你班人仔咯。咁睇下出唔出到貨咯。嗱，佢而家拉緊長一個豬嘴，呢、這個鴨嘴嗱，亦都開始慢慢係擴闊緊嘅。細心睇睇呢度啊，上面同下面擴闊緊嘅。咁去到幾時要咩咧？幾時會係有大件事出現咧？過咗個期指結算先啦。啊，過完個期指結算之後咧。我的傾向是看它會上落嚟嘅。好，有朋友問是長和，曾經嘅時候之中，長江實業或者長和記是帶領呢個大市嘅。而家你一定要記住，長和唔係以前嘅長江實業，長和其實就是和記黃埔。以前的和記黃埔，我在很多很多年之前我已經講過，屆時是一定是和記黃埔吃了長江的。為什麼呢？
長江做地產啊嘛，啲資金資產冚唪唥喺香港嘅咯。咁和黃做咩嘢啊？出去出面買嘢噶嘛。咁所以最終都係要走嘅咯。要走嘅話，佢又唔捨得個一毫仔嘅 number， 咁於是替換咯，替換咯。所以現在嘅長和其實係和記黃埔，受匯率影響十分之大。當然啦，亦都受歐洲嘅影響十分之大嚇，英國影響更大。咁呢幾日咧係資金流出嘅。好啊，資金流出嘅時咁點啊？咁好簡單咯，咪即係咁跌咯，即時咧跌，亦都喺呢度咁跌啦。之前佢沿住呢度升，升咗之後咧落翻嚟之後，咁開始跌穿咗一路跌。嗱，去到跌到咁上下之後，你需要考慮咧，佢係開始會慢慢係沉底嘅。我又唔可以話佢咧一路係唔咩嘢，係會跌。佢可能會要補翻呢個上升裂口49蚊呢度。真若然補翻嘅話咧，其實係應該可以考慮。是去呢個吸納市盈率6倍啫，息率都有4.9厘喎。咁你一定要知道，佢唔會係虐待自己嘅。點解咧？佢一定會派息俾自己嘅。咁不過有一樣嘢，歐洲嘅情況真係不容樂觀咯。所以去到呢度嘅話，大家要睇睇點樣睇呢個問題。你一定睇歐洲好，長和就會好。好啦，喺呢度嗱，亦都大家睇睇下，呢度咧系一个收窄咗嘅珠嘴，跟住擴闊，啊擴闊咗之後咧，佢由於呢個係保利加通道中軸係向下，所以佢一路就向下啦。咁呢個係一般大家可以跟得到嘅嘢。有朋友問光大環境，光大環境咧真係環境唔係幾好啦，一路呢幾日都係有資金流出嘅，咁喺大手買賣方面嘅事之中咧。你揾得到都係呢度好似係多少少咁，即係呢度呢個咧，截至今日11點係冇乜人大手買賣佢嘅。大手買賣意思就係一攞過啦，係賣100萬蚊嘅嘢。嗱，整體嘅時鐘咧，佢仲係會下跌緊嘅。咁而家係4.18，咁即係我自己反都睇佢咧，佢可能會下試3.9呢個支持位。咁去到嗰度買唔買咧？唔知道。因為個樣唔係幾好咯，個樣唔係幾好嘅話咧，無論你同我講啊，佢哋依個中國係要講要環保啊，乜成乜成乜成喎，唔係咁講嘅。有陣時你雖然係依個做咧，有啲嘢咧就叫做係中國好多嘢都為國捐軀噶嘛，嚇、啊、咁即係咧係可以啊出現咧係光榮，不過荷包少啲。在這點裡面來說，這個就可能是一個這樣的情況了。有一個叫做中國軟件國際，之前呢，這些都是很好炒的股票來的，我們看它的股，你看這個圖就會知道了。現在它是市盈率是18倍，息率呢是 0.37， 因為這些是爭取股價增長的。它已經去到這個的是頂的了，打翻落嚟咧，係咁樣試橫行喺日線圖上咧，亦都去到呢個保利加通道嘅日線圖嘅底。咁因此喺呢點咧，我又覺得佢，因為始終呢一個都仲係所謂新科技股，咁可能會有啲啲嘅係支持會彈翻上去。咁啊，所以第日就可以去到咧，等到7.3度，7.3咩咧？就保利加通道嘅係底部支持7.3度，諗諗，然之後就睇一彈翻去中軸，上先望翻上去上面。這個是那個的是日線圖2個月的平安好醫生，這個都是將來或者是最近都是一個備受要關注的股票，大家也都應該要多些留意這類的所謂的新經濟股的。不好的就是它最近是調整了，好的就是因為它最近調整了。如果你冇貨嘅，咁咪好咯；有貨嘅，咁咪麻煩啲咯。佢而家呢個保利加通道喺周線圖上面都係依個向下嘅。不過我覺得去到咁上下嘅話，應該都跌啦啩。而家佢係依個88蚊，咁我話等91蚊先至諗佢啦。
咁點解等91蚊先諗佢咧？咁樣呢個中續，呢個中續係90.999蚊，咁即係91蚊咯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希望佢係彈升穿咗呢個上面，然之後先有動力上去啊嘛。可能呢啲係到位，之但係我唔知道佢真真正正係咪到位住，因為你睇下市盈率又未有住，息率又未有住，大家嘅層量我信你，然之後炒嘅啫。咁如果喺呢點入邊咧，如果佢做得到嘅升上去嘅，點解要升上去？你業績好，你入邊班大佬知道有嘢，佢就會買佢上去噶啦。買佢上去咪升穿咯，升穿咪跟咯，係咁多噶咋？因為你又冇市盈率喎，又冇預周息率喎，哇！有幾多個病人嚟睇你咩咩樣嘢？我點會知啊？日日唔同噶嘛，咁你換得到，你到時如果生意好嘅話，佢哋做得到嘅話，佢哋就會升上去噶啦。嗱，呢個係需要留意嘅，特別去到啲低位嘅時之中，咩叫低位咧？嗱，你睇下啲月線圖上面，咪周線圖上面。佢係咁樣樣去翻，佢係喺呢啲50蚊到翻上嚟，去到呢一度，咁你咪睇睇呢啲位度係咪需要可以係有到支持，咁就可以去考慮啦。中安在線都係同一樣嘢，曾經嘅時之中咧係好熱鬧嘅，咁亦都開始咧，而家好似有啲明日黃花咁。咁之但問題有樣嘢，佢係咪完全冇前景咧？梗係唔係啦？喺呢點入邊嚟講，所以佢係見到有58蚊之後嘅時咧，慢慢上落嚟啦，上落嚟啦。嗱，50幾蚊去到而家30幾蚊，夠唔夠咧？我唔清楚。不過我希望佢夠，唔係嘅話，你去到22蚊啫。最慘就係一樣嘢，個市盈率哇真係超高，又冇息派俾你。咁所以呢啲咧，我只係搏係炒一轉。咁啊，搏佢炒一轉點咧？我又係等你一樣嘢啦。升穿咗先啦，升穿咗我就跟你啦。咁點解我要呢、這個要係37蚊咧？好簡單啫，啊！咁喺呢度嘅時鐘中線就係36蚊度啊嘛，上面38蚊度啊嘛，而家佢係35蚊啊嘛，你升穿個中線先啦。升穿中線即是話點咧？又係即係有資金開始入翻嚟。咁你唔升穿嘅話，咁將佢點咧？咪繼續落去下面啦。因為我又不知道你到底未，我真真正不知道到底未㗎，係咪啊？嗱，周線嚟講，唔通佢真落22蚊啊？或者佢已經喺呢度有依個有支持啊？咁所以我只可以睇到佢哋咧，就係睇住一大佬，啲大佬佢買咁買咯。今日推介一隻叫洛陽玻璃，嗱，洛陽玻璃推介呢一隻咧係有啲風險㗎，唔係冇風險㗎。所有玻璃股咧。都啦啦啦啦，而家升得好緊要啦。咁而家最緊要睇睇佢就個圖先。我而家俾大家睇呢個月線圖，好少睇。嗱，月線圖嚟講咧，洛陽玻璃咧已經起呢啦，係明顯一個好好嘅走勢。咁佢之前一個高位去到9蚊，而家個6.幾，佢會唔會有機會去9蚊咧？呢個係一個即係要好考大家思考嘅問題。市盈率唔平噶，54，又唔派息俾你。即係點解我會咁都會搏佢咧？因為有一樣嘢，其他嘅即係信義光能啊、福來特玻璃冚冷都見曬新高啦。咁佢呢只仲係未走到喎。咁我諗諗，佢會唔會有一樣嘢？都是不要多不要多，去到這裡的時鐘升回上去見回9蚊。那我現在暫時會覺得是怎樣呢？就不要看那麼多，就看7至9蚊先啦，6.2到現在去就看到等6蚊到來到吸納。6蚊是什麼呢？這個呢就是周線的6蚊呢，大致上在上通道頂是5.79，那就是5.8啦。咁我又覺得佢唔會話落翻去咁多啩，咁咪喺6蚊度睇睇佢咯。喺呢個日線圖上面嘅，而家呢度咧都仲係一路見到高位噶。嗱，呢個稍微一個嘅係放大啲啊。嗱，整體咧都係一個係向上嘅。
所以凡你向上的在这条线之上就下跌下来就吸纳，下跌下来吸纳，跌穿了之后就升了下来就要沽，即升了上去就要沽，那这些弹穿了之后就下跌你就吸纳，那这就比较好一点了。在这点里面我只可以看的洛阳玻璃，我是博它一样东西，始终大家都是玻璃股，人人都见晒去，即系啊天咁高嘅时之中，你仲喺半山腰咧，咁我估下会唔会有机会你搏翻上去？因此喺呢点嘅时睇紧嘅止蚀位，只系咁啦。再跟住嚟讲讲曾经介绍过嘅股票，我推介过嘅，咁当然啦，有赚有蚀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呢个都系推介嘅股票啊，咁啊。有些朋友問：哇，大佬嗰啲跟唔切喎，好似五菱汽車啊，上面現北風嗰啲，兩日到咗咯，兩日就到咗貨仔咯喎。咁係啊，我即係正話咪已經講過咯。而家呢個時期之中，唔係一個所謂作長線投資嘅嘢。如果作長線投資嘅，你就需要有啲嘢啦，要慢慢要諗諗啦。譬如好似平安醫生啊，或者遲啲啲啊咁樣買。咁之但問題就係你有冇咁耐嘅係耐性揸佢兩三個月咧？我不知道幾時會彈上嚟噶嘛，我又不知道最主要因為一樣嘢，我不知道個疫情幾時會點搞掂噶嘛。如果個疫情一搞唔掂嘅話，樣樣嘢都會冧翻曬翻落嚟噶。而家大家賭緊一樣嘢，炒緊一樣嘢，就話個疫情會搞掂，疫苗會搞掂嘅疫情，係唔係唔知道？你有冇去打疫苗啊？打唔打算打？如果你都不去打打的話，怎麼解決疫情啊？要人人打曬才有機會去解決到疫情。那又就算打曬都好，那些疫苗是不是真正有效呢？有效期維持幾耐呢？現在都未知的，特別翻鬼佬那幾隻呢，含量這兩個未知的，有效期幾耐，是不是真的可以很有效，未知的，因為它少了六個月頭的是所謂的臨床測試。無論怎麼好啦，咁呢度咧就值得大家去開始去留意揾翻啲股票嘅。咁啊，呢啲咧就係以前曾經答過讀者呢個聽眾佢哋問股票嘅。咁第時咧就可以大家去睇睇睇參考下。咁我遲少少咧喺呢度我仲可能會有少少嘅係備註咧加埋落去啊。咁我將會咧係每係一日咧，因為我講五隻啊嘛。咁到時咧係我覺得就係而家暫時定咗啦。以兩個禮拜做一個輪替期，咁即是話呢？如果呢度咧係兩個禮拜之前講咗嘅，咁呢度就喺下一轉啦，就冇咗啦。咁跟住呢度過去，咁逐就做人。即是喺呢度留翻嚟嘅股票咧，係我介紹過就係過往嘅十日曾經答過讀者嘅問題嘅股票，就喺呢度。咁如果係已經喺呢十日度出咗嘅話咧，嗰只股票我唔會再講噶。到第十一日啦。咁睇睇佢會唔會有個真正大嘅變化，然之後先再有朋友有再問到嘅，我先再去跟進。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比較上面都困難啲啦，好難去依個嘅係應付到咁多朋友嘅需求。咁呢度咧就係呢度咧就係今日嘅，遲少少我會喺呢度咧叫同事咧加翻到呢度二十，即係明顯啲啦。呢度二十三日嘅，呢度二十二日嘅。咁啊，跟住呢個二十一日嘅，呢個十八日嘅，咁總之就係每兩個禮拜就會唔見咗兩個禮拜之前嗰日嘅推介，咁就係啦。啊，唔係推介，朋友問股嘅嘢就係啦。好，好多謝大家。